大家好啊，我係拉姐啊。今集帶大家嚟嘅地方係荒廢酒店。得我一個人，呢度有啲驚。呢度應該係歌廳嚟嘅，即係有人喺台上面唱歌。會所嘅範圍，小姐嘅裙喎，仲有呢條更加刺激嘅樓梯要上。Fuck，呢張係咪嗰啲？呢一座就係我哋今日嘅目標啊，就叫做鳳崗大酒店。我都唔知應該叫佢做荒廢酒店啊，定係荒廢夜總會比較合適啦。因為落緊雨，所以個頭又炒咗車啦。咁呢一度呢，就曾經係江門市最高嘅建築啊，建於1933年嘅喎，即係至今已經有93年歷史咁耐噶啦。當年呢一度係一個屬於摩天大廈嚟嘅喎，樓高有6層啊。因為呢附近嗰啲樓啊，即係例如你睇到對面呢啲啊，或者呢啲啊，其實都係得2、3層嘅啫。咁所以佢有6層呢，已經係一個好誇張嘅建築嚟㗎啦。最初呢，佢就係一個商業大廈嚟嘅，後尾呢，就變咗做一間酒店啦，招待過周恩來呢啲大人物添。但係喺中國改革開放之後呢，隔離起咗啲新少少嘅酒店啦，所以呢，佢就轉咗啦，變咗做一間娛樂場啊，即係我哋所講嘅夜總會啦。咁你睇到呢一個門口嘅裝修呢，就係當年嘅夜總會嘅裝修啦，就叫做敦煌夜總會。而家正門呢，就已經係封咗噶啦。咁嚟到呢一度呢，就有佢嘅簡介啦，寫佢係江門市嘅歷史建築啊，係一個受保護嘅建築嚟嘅喎。咁你見到其實都封得好密。原本呢一區呢，33區係好繁榮嘅，但後尾呢個商業重心向北移咗，所以後尾娛樂城都荒廢埋啦。呢棟建築呢就變咗咁樣封閉嘅狀態啦。下面呢個停車場都仲係活躍嘅，可以泊車入去。我哋今日嘅目標啊，就要係上呢一個頂啊。呢度係正門入嚟啊，我哋唔會行過去正門嘅，太危險啊。佢呢度呢，就係佢嘅3招牌啦，敦煌美食娛樂城、Party 酒吧，都可以睇到佢有唔同嘅業務範圍。呢度就係係咪 lobby 嘅範圍啊？我知啦，呢度應該係歌廳嚟嘅，即係有人喺台上面唱歌，啲人就坐晒喺呢度咁樣啊。所以 P2，咁就間房，我哋上樓上先咯。樓上好似都有啲嘢睇喎。呢個應該係包廂啊，即係呢度咧就可以望落去樓下唱歌嘅舞台啊。對面有粒星星，地下啲玻璃水咧行起嚟好嘈。呢度行，仲有樓梯上去嘅喎。敦煌白金盛會，哇！其實呢度真係好多間房，可以想像到當時規模極巨大。港龍航空啊，但佢叫做抗龍。呢個係飛龍，鳳崗敦煌。入邊就都吉晒。未滿18歲唔准入去，營業時間係朝早8點至凌晨2點，可以容納389人咁多喎。邊個嚟？青島啤酒嘅廣告，有個竹筒酒。
度都有樓梯上去喎。咁呢邊應該都冇乜特別，我哋呢度上去啦。呢個就係個 reception， 硬係覺得有啲聲咁樣，唔知係咪有其他人入咗嚟呢度玩，都唔出奇。咁就係一啲以前80年代啊嗰啲咁樣嘅夜總會嗰啲卡拉 OK 房咁樣，我似乎係。得我一個人，呢度有啲驚，冇講笑。敦煌白金盛會啊！咁咧就有個 lift 添啦，陣間可以喺呢度上去。似乎有啲裝修就甩咗啦。哇，好 Q 暗！呢邊有啲光，入嚟黐住啲光先。大房喎呢間，咁啊應該係裝個大電視喺度啦。對面嗰間係帝王房，間房都有唔同嘅名。都幾大，其實呢度個面積都幾大，所以都地下咁多腳印。好多人入過嚟，其實都唔少人入過嚟探廢噶咯。呢度係上海同廣州，咁呢間房咧就係北京啦。真係好怕入啲咁樣嘅黑暗嘅地方。咁呢個咁埃及式建築咁樣嘅，間房都有啲唔同嘅佈置嘅喎，有啲房就豪華啲啦，有啲房就樸素啲啦。咁呢間咧，哇！雖然家私又冇晒啦，但係大家都可以睇到牆上面啲設計。仲有間叫鑽石房，係咪勁嘢嚟㗎？好似又唔係特別大間啫喎。咁理論上應該係越入嘅房就越豪華嘅。呢間咧，呢間係天都啊，天都都係幾大間。咁就睇嚟呢層都冇乜特別啦，我哋就不如上面睇下啦。呢度咧，睇埋呢邊先。冇嘢嘅，呢邊係。呢度寫晒所有房間嘅名字喎。金葉、銀葉、楓葉、黃金，呢啲係咪最貴嘅房咧？仲有藍帶啤酒啊，藍帶唔係藍妹喎。哎呀，個地下都好嘈。呢度又唔打算維修，唔知做啲咩咧，諗住。咁我哋喺電梯隔離呢條樓梯上去。好，消防後記錄。啲空氣真係好差。好在戴咗口罩，但我戴咗口罩都 feel 到空氣差，使唔使嚟？
個係會所嘅範圍啊，有咩分別咧？會所望兩眼先，呢個係 reception， 上面有啲紙皮石，咁就啲燈射落去就閃閃下咁咯，都係啲比較舊式嘅設計喎，似乎。但係啲房同頭先卡拉 OK 房分別唔係好大。真係唔好意思，因為我戴住口罩咧比較焗，所以有時可能會有啲喘氣聲啊，都比較大聲。呢間房好細，咁呢間大間啦喎。好，你睇上面有啲水晶燈，當年可能都好豪華嘅呢度。呢間房都係喎，上面都有好大個水晶燈，但係少少家私都冇。dancing，仲有兩個女仔嘅人影喺度 dancing。跳舞房唔知，我估只係裝飾啫，所謂 dancing。咁就因為好多都冇晒家私，就唔特別入去睇。咦？仲有佢嘅訂座電話。呢度唔使用燈啦啩？冧晒啦，都冧得好嚴重。Hello， 廁所係尿兜同馬桶一齊。咁我就唔知呢個會所同卡拉 OK 有咩分別，感覺上都係好似。咁我哋不如上樓上咯。呢度咧就應該係6層高嘅。咁我哋而家上到第幾層啊？應該都有第5層，我估。好可惜啊，一個咁嘅歷史建築就咁樣荒廢咗喎。呢度係，呢層冧得好嚴重啊，有啲誇張。呢地方好在戴咗口罩，我諗我會廢即塵。啲碗碗碟碟啊、聖誕裝飾啊，全部都喺呢度。有條咁樣嘅小姐嘅裙喎，裏面都有啲煲呔嗰啲，似乎都係當年嗰啲服務生嘅衫褲。大紅燈籠高高掛。呢邊呢就好似係變晒雜物房啦。我哋行呢度出去咯。係間普通嘅睡房。呢度有佢嘅 menu 喎，卡台定食10蚊份，圓台定食就平啲，其實都唔算好平，可能夜總會係貴啲。行呢邊先，呢邊可以收電筒，就都係變晒雜物房咯，廁所咯。呢啲似係員工嘅房間啊，咁細間咧，係咯，咁大塊鏡嘅。Hello 啊，我今日係包得好密實嘅啦，姐，好焗啊，好鬼焗啊。咁我而家上去啦。真係一個人行咧，你都咪話唔驚。Fuck，呢張係咪嗰啲唔敢講？
哇！啲樓梯空心㗎，頂！哇！空心嘅地板，係 OK。哇！呢個好多神像喎，關帝啊，呢個福祿壽啊，招財貓啊，呢隻唔知係咩嚟？咦，即係咩都拜啊呢度，咁樣嘅話，呢邊都繼續有好多神像啊！好焗啊！喂，如果後面應該有張畫，但係俾啲雜物遮住晒，睇唔到。咁呢度好多呢啲 speaker 呢啲，有個 disco 波。哦，當年應該都幾繁華。繼續咁就我都唔知應該行邊度。我諗緊點樣上天台，天台咧都有個位想睇嘅，咁就應該要搵條樓梯上去。目前就唔見。呢度似係越上就係越雜物嘅感覺，好多雜物。咦，隔離棟樓咁新嘅，唔好照個電筒出去，塞住晒。咦，有張咁樣嘅畫擺去 YouTube， 唔知會唔會俾黃標咧？咁呢度啊，上樓上嘅路喺邊呢？揾下先。呢度係廁所，哇！仲有啲咁陰森嘅地方嘅，好似係廁所同沐浴間咁樣啦。呢啲係佢哋員工嘅 locker。哎呀，地下成地都係布術。明珠、龍苑，招聘廣告，誠聘以下咩啊？業務經理，供咩文部長啊 ？OK， 究竟上樓上條樓梯喺邊呢？呢個咁嘅位置係上面有樓梯。但我見唔到條樓梯，我哋而家就揾緊路上天台，因為頭先嗰層咧係冇樓梯上去嘅喎，好奇怪。咁唔知點樣上到去，但我見過係有人上過去嘅，都唔係好耐之前嘅事，所以行下揾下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幾經辛苦之後，揾到條樓梯上去咯，係咁樣嘅。咁就係石屎鋪金屬，好啦，我上去啦。咁咧，我哋就仲有呢條更加刺激嘅樓梯要上，咁就慢慢行上嚟啦。因為咧單手咧都有啲煩，咁啊啲欄杆都唔算好穩陣啊！仆街！上到嚟啦！呢個就係我哋好想睇嘅地方，千辛萬苦都要上嚟睇啊！似唔似咧元朗愉園嗰個塔啊？好靚啊！試下入去先。哎呀！地下有嚿石，咁就冧咗咯喎。
我估以前可能都有條樓梯可以上去嘅，見到呢個尖角位，但係而家就冧咗啦，上唔到去啦。咁呢個應該就係樓梯嘅基底啊，可能以前係咁樣旋轉樓梯咁樣駁上去㗎，我估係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呢，記得訂閱我個 channel 同埋俾翻個 like 我啦，仲可以 follow 我個 IG 啊，同埋呢每個月俾15蚊做會員呢，入邊就有更多精彩嘅內容噶啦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本片節目由希十梯圖製作，購買訂閱計劃輸入我嘅優惠碼，即可獲得更多免費撰寫額度，即刻撳我資訊欄條 link 睇下啦。